上面有啲蟹好搞。墨爾本最後一日，我竟然早晨啦！今日咧係我喺墨爾本最後一日，亦都係澳洲之旅嘅最後一日啦。咁咧，因為而家都時間上早9點鐘，我想去嘅 museum 咧都要成10點鐘先開門，所以而家就去 coffee shop 嗰度坐一坐 hea 一 hea。嚟到呢一個 Guildford Lane 啦，因為我想飲呢間咖啡，原來喺我其中一條想去嘅街嗰度。因為真係好多人排隊咧，所以我就 take away。呢個 Brick Lane 咖啡真係好好飲，我會再嚟多一次嘅，同 Victoria Green Market 嗰間咖啡咧都係有得比嘅，好好飲。仲未開門啊，而家等緊開門。我啱啱買咗飛入場啦，佢有自助嘅導遊嘅，即係 download 個 app 啦，跟住可以周圍行自己聽嗰個 guidance 啦。但係咧，我就揀咗有2個嘅有真人街嘅旅遊團啦。咁有一個就 general 嘅 information 去即係簡介呢度嘅 history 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好互動嘅，就係我要做一個囚犯嘅，咁我就加咗5蚊澳紙咧去做一個囚犯啦。啱啱咧我就做咗囚犯 Sarah 啦，咁surgeon 咧，咁佢就介紹我自己，佢一定叫個 surgeon 嘅。咁首先喺呢一度排隊啦，跟住就要被搜身啦，咁好搞笑喎！原來以前有啲即係無啦啦都係安你個罪，你任何一個身上警察覺得你係有危險嘅，都可以 charge 你入嚟，跟住搜頭髮啦、手指啦、腳啦，咁當然係一個示範嚟嘅啫。咁而家咧我行到入嚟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一個獨立嘅囚室嚟嘅。咁呢度應該係一啲有情緒精神病嘅人啦，咁就唔可以傷害自己嘅。咁見到呢啲 pad， 但係其實我唔可以掂啦。咁咧最 busy 嘅時候，一間房係可以裝成10個人咁多。而家仲有睇下獨立嘅囚室，呢度就係洗手間啦。個洗手間好搞笑喎，咁去完之後咧，其實係出邊咧警察去做一個 flushing 嘅，就唔可以自己沖廁所。咁呢一度嘅環境係冇比我想象中咁恐怖啊！因為曾經去過柬埔寨嘅監獄咧，係真係好恐怖嘅。咁呢度呢一啲嘅繪畫咧，即係字咧，全部都係啲 prisoner 監犯喺度寫嘅。當然我唔可以掂啦，有象棋喎。呢間房咧就係我啱啱行到入嚟被鎖到嘅地方啦。咁咧一關燈咧，其實就係黑晒嘅。不過好嘅就係唔會有好臭嘅味道。咁而家就去緊 Man Exercise 嗰行啦。咁原來咧呢度就係一個放風嘅時間嚟嘅喎。每日有一個時間，呢一度就咁大嘅空間就已經係可以裝滿60至100個人。其實呢個唔係監獄嚟嘅，係拘留所嚟嘅啫。隔離就係一個嘅法院啦。咁如果你被 charge 咧，咁其實喺度 stay 咗最長係可以 stay 28日嘅啫。咁之後如果你真係 commit 咗 crime 嘅話，就要send去監獄啦。真係想像唔到呢個咁細嘅空間以前係點樣裝100人咯。啱啱就完咗半個鐘嘅 tour 啦，成個體驗係好正嘅，因為係好互動嘅，而且亦都係去到監獄嘅另外一邊。普通門券係去唔到嘅地方，我覺得係好玩嘅，都係5蚊澳幣，所以好值得。而家就去緊普通門券可以去參觀嘅地方啦。笑話佢哋嘅 criminal 咧，全部死之後都要整呢一個嘅 death mask， 原來係研究呢一個 criminal 嗰個 head嘅形狀咧，就可以知道佢究竟係犯咩罪啊，或者會唔會好傾向犯罪，好搞笑。行下我就行咗3個鐘啊，真係好多嘢睇啊，可以了解到 Melbourne 同埋 Australia 嘅黑暗史。而家就行緊去 State Library Victoria， 咁去睇下歷史建築先。
度係 free of charge 㗎，睇下有啲咩睇先。啱啱就咁喺個地下嗰度行咗個圈，好大，其實佢有5層咁多，咁就唔去行啦，因為要醫肚啊。咁咧而家就嚟緊去一個叫 Three Drop 嘅 coffee shop 去食佢哋嘅三文治，有4.9分喎，就睇下啦。其實瀏覽完今日嘅 gel 同埋呢一度嘅 library 之後咧，就係覺得喺呢個時代裏邊，身為一個女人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原來即係仲係18世紀嘅時候咧，女人係唔俾擁有任何嘅 property 啦，又唔俾讀書啦，呢啲其實好慘啊。同埋即係連女人嘅身體都係不被尊重啦。咁我覺得哇，真係好感恩而家生喺呢個世代，仲可以自由一個人去周圍去，即係 free spirit 嘅，我覺得好感恩。行下就行到嚟 Chinatown 啦。其實我上次踩單車嘅時候都有經過呢一度嘅 CBD。咁其實踩單車真係好好啊，可以快速地瀏覽到呢個城市啊。咁而家我用腳咧嚟行多一次，就再漫遊多一次。好似我啱啱原來行過咗咯。咁我就叫咗個 best seller 啦，因為佢個 taste sandwich 已經買晒啦。咁我就叫咗佢哋個最好買嘅一個 sandwich 啦，就係 beef 嘅口味嚟嘅，裏邊有2種嘅芝士，等我試下先。好味喎！呢個係韓式嘅三文魚，好正。牛汁啊！我要讚嘅係咧，佢啲牛肉咧係醃得好入味。佢好似係山竹牛肉咁嘅味道啦，但係偏甜啲嘅，而且啲芝士夾埋個牛咧，真係好好味。食完嘢之後就繼續去探索啦。我嚟到其中一條我想去嘅地方。我諗如果啲店鋪咧全部閂晒佢哋嘅閘，睇下啲街頭嘅畫畫都幾得意。不過而家啲店鋪都開晒，其實有少少似我哋嘅中環酒吧街。上面有啲鞋好搞笑啊！行下已經4點啦，所以而家要揸緊時間踩呢個單車咧，去到嗰個南邊嘅市場，因為5點人哋要收啦。我踩爆咗個分鐘數，踩爆咗3分鐘，俾人哋收咗3蚊澳紙，即係15蚊港幣。Anyway， 我已經嚟到啦，咁就係啦 ，shopping time。我咁快今日就去到日本嘅最後一日啦，而家已經係機場準備返香港啦。覺得今次旅行最大嘅體會就係旅行係為咗喺生活裏邊停一停啊，反思一下自己究竟想要啲乜嘢嘅人生或者生活。我覺得一個人去旅行最開心嘅就係前面好似有好多未知嘅事等住自己咁樣，即係好多嘢都係自己一個人去解決，咁有好多突發嘅事件都係自己去應對啦。咁我覺得係好玩嘅，好似一個打機咁樣啦。而家就準備返香港繼續努力工作，然之後又準備下一次嘅旅行啦。